Praise be to the Lord, to God our Savior, who daily bears our burdens. 天天背負我們重擔的主，就是拯救我們的神，是應當稱頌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精歐教師 Grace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歐織網袋嘅方法。請大家支持我嘅頻道，未訂閱嘅朋友請你訂閱啦，請你記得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有新影片上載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喇。再請大家撳讚好個掣，同埋幫我將啲影片分享出去，使到更多嘅朋友可以收看啦。如果有咩問題或者意見，都可以喺評論欄嗰度留言俾我嘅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。多謝大家。有兩款網袋，咁佢都係可以接合嘅。呢一款呢就比較簡易，咁我哋只需要勾一個底，咁就可以呢將佢接合咗，釘一粒紐，咁就可以將呢個袋收納。另外一款係勾兩塊底嘅呢，咁我哋呢都係一樣。嗱，咁樣初反出嚟呢係呢一邊開口嘅，咁我哋呢要將佢呢穿翻落去，反轉佢。用嘅時候就係咁樣啦，咁用完呢，我哋就將佢反翻呢一度。咁咧呢個係底嚟嘅，咁樣我哋就將佢咁接合咗先啦。然後呢，就將佢咁樣反入去，啦。咁你又係度一度個位先好釘紐啦。佢個底呢係一個杯墊嚟嘅，咁你可以睇翻個水果杯墊嗰個教學影片啦。嗱，好似呢個橙啦，呢個係西瓜啦，或者你自己設計下其他嘅顏色啦，彩虹色啊，咁都好靚嘅。如果你係用八股毛冷嚟勾呢個底呢，咁你就唔需要勾長針嘅，你用中長針，咁個中間嗰度勾6短針，咁其他嗰啲呢，加針方法呢，同個水果杯墊一樣嘅，因為你粗冷就唔使咁多針嘅，6針就夠啦。咁如果你係用5股嘅毛冷呢，你就用翻睇翻個水果杯墊呢度呢，就一起針呢就要12個長針嘅，咁加針嘅方法又係一樣。嗰個袋底呢，就最好用一啲粗過呢個袋身嗰個毛冷嚟到勾，咁就易於收藏。個袋底我就用咗8股毛冷嘅，咁上邊呢度呢，就用5股啦。呢個呢，我就個底用咗5股毛冷，咁上邊呢，就用啲更加幼嘅線冷。我哋勾完個袋之後呢，咁就可以接好佢啦。將個袋接實佢，咁就擺落呢個底嗰度。好啦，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度一度個位置先去釘紐。嗱，呢度呢要完全接靚啲咁樣包咗佢。好，嗱，咁呢我哋度一度個位置，哦，呢個位置啱啦，個扣紐，咁就喺呢度釘一粒紐啦。呢啲咁靚又實用嘅網袋，你係咪好想勾織呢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首先要勾咗個底嘅，請大家參照翻我水果杯墊個教學影片啦。如果你係勾一塊底嘅，咁呢個簡單嘅款呢，咁我哋最後引拔要勾15鎖針，就喺同一個位置引拔。咁呢一個呢，就做一個扭門啦。你勾完呢個扭門呢，你可以扣一個記號針喺度做記認。然後我哋勾5鎖針，咁就隔一個位置引拔，或者短針都得嘅。好，繼續5鎖針。咁又隔一個位置，你可以唔隔都得嘅。咁如果你想個袋大啲呢，
你就每一個位置咁樣。如果你係用幼冷勾呢，你可以隔2個位置都得嘅。嗱，而家我用粗冷勾呢，如果隔2個位置，呢個窿就會好大啊。咁所以呢，我都係隔返一個位置引拔。你可以呢5鎖針之後勾短針都得嘅。短針呢，佢呢個位呢就會長少少，呢度係引拔就短少少。咁你隨你喜歡啦。咁你繼續勾一圈啦。最後呢就係2鎖針，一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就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要數下呢一啲5鎖針嘅圈圈係單數定雙數啦。如果你係雙數呢，咁就啱嘅。如果係單數呢，咁我哋呢個呢，就要拆咗佢，勾多一個啦。嗱，呢一個呢，仍然勾5鎖針啦。咁一個引拔啦。咁呢度呢，就要加多一個圈啦。咁啊，最後個圈呢，就係2鎖針，一個中長針啦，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。好，當鈎針有3條線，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將呢啲圈圈呢，整到雙數，咁陣間我哋呢，勾手環嘅時候呢，啲位置先能夠平均嘅。當我哋勾完呢個中長針呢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個記號針呢，扣喺嗱，呢個好似 L 字咁打橫嗰條線嗰度。而家呢，我就想轉顏色，同埋呢，我唔想個袋咁厚，所以我而家轉咗用5股嘅毛冷，同埋呢4mm 嘅鈎針嚟到勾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將舊嗰條線剪咗，然後用一條新嘅線將佢接咗，就勾咗過嚟。跟住呢，就拉緊舊嗰條線，然後呢，新舊呢2條線嘅尾呢，就打2個結。咁呢啲線呢，陣間用縫針收返落去同顏色嘅線度啦。咁就繼續5鎖針，喺第3個位置一個引拔，咁繼續用呢個方法勾到最後呢，就2鎖針，就喺返呢一個記號針呢度翹一翹啦，勾返個中長針啦。咁又扣返個記號針上嚟咯。好啦，跟住係用呢個方法啦，5鎖針，呢個引拔啦。咁如果你呢條線呢覺得太幼呢，好難穿到落去呢個鎖針度呢，咁你直接喺呢個大窿嗰度，或者你可以勾短針都得嘅。你鍾意引拔又得。就繼續勾啊，短針又得，不過呢，你就唔好成日轉啦，勾開短針就短針，勾開引拔就引拔。咁啊，繼續到你想要個袋有幾長啊？如果你係勾2塊嘅呢，咁我哋呢就要引拔4針啦。
如果你用幼拉鈎，就要引拔6次，個袋口至夠闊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連接另外一塊咯喎。咁另外一塊呢，我哋就要反轉佢，個底向住自己。好，一鎖針，咁呢，就將鈎針穿入去面嗰塊，然後底呢度4條線嘅，咁啊做一個短針嚟到連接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對翻實嘅，將鈎針穿入去第一塊，然後係第二塊，做一個短針。記住呢個底喺出邊嘅。咁我哋呢一直鈎到呢度剩翻4針。如果你頭先係引拔咗6次呢，你就要留翻6針啦。然後呢，就5鎖針，咁呢，隔一個位置一個引拔。咁你千祈呢就唔好穿落去下邊嗰塊啦，因為呢度呢做一個袋口嘅。繼續5鎖針，隔一個位置引拔。當你鈎到連接呢度呢，咁就喺呢一條邊呢度，將鈎針穿入去2條線，就引拔啦。然後又5鎖針，隔一個位置引拔。最後呢，我哋就2鎖針，然後一個中長針啦，翹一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最後呢一個位，勾條線上嚟。當鈎針有3條線呢，就翹一翹啦，過3條線。其餘嘅鈎織方法同單一塊底嗰個袋呢係一樣嘅。咁你可以睇翻呢一條影片，由6分14秒開始，咁一直鈎到你所需嘅長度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鈎到個袋夠長啦，咁就鈎個袋口咯喎。咁我又轉翻另外一隻顏色啦。好嗱，咁我哋首先呢，一鎖針。然後呢，喺呢一啲大窿嗰度鈎5短針。呢個其實你鈎幾多短針都得嘅。咁你如果想個袋口闊啲，咁你就鈎多啲啦，鈎到滿啦。嗱，5針就最滿嘅啦。咁如果你想收窄呢，你鈎4針。如果有啦，鈎6或者7針都得嘅。最後就喺第一個位置嗰度引拔，然後用鎖針鈎個手環啦，一直鈎到你所需嘅長度。而家我就鈎咗大約50 cm， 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順翻呢一條帶嗱，呢個 V 字嗰度呢，就係正面嚟嘅，咁樣呢，順住佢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隔3個位置啦，1、2、3喺呢度做一個引拔，將鈎針穿入去，拉條線上嚟，再過呢條線。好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就一鎖針喺翻呢一啲短針上邊呢，鈎翻短針1、2、3、4短針之後呢，就做個引拔。咁佢嗰條邊呢，就有少少波浪咁樣，就靚啲啦。好，然後呢，我哋一鎖針，繼續呢，又係4短針。咁呢，一個引拔，
咁繼續做3個或者4個位啦，勾咗4次啦。咁冇所謂嘅，呢啲位褪幾多，總之你要2條帶平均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又係勾第2條帶啦。咁同頭先嗰條要一樣咁長嘅，然後呢又係喺翻隔3個位置，要跟翻第一手環係隔3個位嘅印筆。咁一鎖針啦，咁繼續呢又係4短針，一個印筆。我哋勾到呢一條帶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喺每一個鎖針嗰度勾一短針。如果你啲冷係幼呢，你可以勾中長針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困難咁樣穿落去呢，你可以就咁直接勾喺個帶窿嗰度，咁樣都得嘅，包咗佢。咁樣都可以㗎。咁2種方法，睇你鍾意邊種啦。然後又勾4短針，引拔。咁繼續呢，一直勾到呢度，又係喺啲鎖針嗰度勾短針啦。咁喺第2條帶嗰度都勾咗短針啦。咁又係繼續4短針，一個引拔。咁繼續勾到呢一圈嘅結尾，最後呢就引拔。好啦，將條線拉高，成為一個圓圈啦。咁就將呢一條線剪咗，穿入呢個圓圈度索實佢。咁啲多餘咗嘅線呢，就將佢穿返入去底嗰度，隱藏咗佢啦。再有多餘呢，可以剪咗佢啦。其他多餘嘅線呢，就穿返落去同顏色嘅線嘅底嗰度呢，就隱藏咗佢啦。再有多餘咗嘅呢，就可以剪咗佢。啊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呢？你除咗可以用冷嚟到勾呢，你可以用線啦，呢啲比較硬啲嘅線，同或者呢啲尼龍繩啦。如果呢啲尼龍繩呢，仲可以防水添。呢啲咁實用又彩色繽紛又靚嘅網袋，你都快啲嚟勾返幾個送禮自用，都係一個最佳嘅選擇。